心可以搭14C 尾班車啊！咁就好啦，尾班車一定會好安全嘅。各位乘客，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14C 尾班車。理得我啫，你嘅人生就係你嘅人生，我嘅人生就唔係你嘅事啦。你嘅人生又唔係我嘅事，咁我揸得幾亡命，你都冇得投訴，因為我根本就唔係害緊你，係害緊自己。我要打去 CS 投訴。呢間公司根本就冇 CS， 唔知你講乜。總站嗰啲速度限制都只係一片紙嚟嘅啫，喺啲其實未剪啊！你係收聲啦你！司機減速㗎，你超速㗎！減速㗎，你超速㗎！減速啊！減速㗎，你超速啊！行錯路咪行錯路咯，都有得掉頭嘅。司機你一陣間咧喺嗰度咧就直行啦，然後咧你就再轉彎啦。我識呢啲路，點解要你呢一個 BB 教啫？司機我已經預測到啦，陣間你會撞車噶，因為你陣間要入廣田打比。哎呀，收聲啦你，唔好嘈咗揸車。我要 call 我要 call 控制中心啊！唉，又係俾呢一個 BB 搞成咁，每次蕩失路都係因為呢啲巴士迷啫，係。哇！司機你好似撞死咗一個人喎！等等先啊，各位。